而家見到呢個單位呢，就係正規嘅南北通嘅3房2廳2衛啦。因為呢度房主陽台係朝南嘅，所以就係真正嘅南北通啦。入門呢個位置仲有個入戶花園添，面積相當之實用啊。咁廚房都有一個雙開門嘅大冰箱啦，可以睇到廚房嘅空間好大啊。呢套房原本業主裝修好俾自己個女住嘅，點知個女又唔喺呢邊做嘢，所以將佢放出去啊。大廳都裝有中央空調嘅吓，呢個戶型係朝南嘅，望我哋嘅小區遠景同埋別墅視野冇遮擋。咁而家所見到嘅家私家電呢，業主係唔帶走嘅喎，全部留俾你啊。你執幾件衫就可以入嚟住啦。咁喺小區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同埋拱北口岸大概係18分鐘左右嘅。咁喺樓下就有車搭啦，所以呢個屋苑係離珠海比較近嘅。呢個戶型真係好唔錯啊！3間房有2間房都係朝南嘅，包括呢個主人套間、洗手間係配有智能馬桶啦，同埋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可以睇到呢個主人房個空間係好大啊！近期喺珠海附近睇緊房嘅朋友，想了解就快啲啦，因為近期睇房嘅人比較多啊。